好 Hello，大家好啊，係大家好。咁我哋翻嚟咧，咁啊新一集嘅呢個銀河照嘅，咁係今次咧繼續係星際移民錄嘅嚇，咁啊大家睇緊呢一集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咧我應該就喺香港度蕩遊緊，啊啱啱過完中秋嘅應該係啊，係啦咁啊，如果大家中秋係幾多號啊？係。中中秋係8號，如果冇記錯，應該係8號咁上下，7號8號咁上下啦。我大家唔係好記得啊，即係 around 個時間啦。咁啊，anyway 咁聽緊呢集嘅朋友已經係過完中秋㗎啦，suppose 啊。係係啦，咁啊好多年冇翻去過中秋啦。因為我對上一次翻去香港過中秋嘅時候咧，就已經係過中秋好多年前咯。係等等先啊，最少係應該係20年前。20年前係啊，20年前翻過一次香港去過中秋，係啦。咁我啱啱係唔知結婚10週年定點樣嘅，就翻咗去香港過咗個中秋咁樣嘅。好似大概，如果我冇記錯啦，應該係咁上下啦。OK， 咁所以一相隔就已經係又係20年之後咯喎。好，咁都哇，時間都過得好快啊！咁啊，今次咧又一次翻去啦咁樣，咁啊又有好多新啲嘅朋友咧係委託我。做咩？佢話我想買啲燈籠，幫佢買啲燈籠翻過嚟。我話吓，我要咩燈籠啊？我個朋友話我要懷舊嘅燈籠。嚇咩懷舊燈籠咧？就係以前嗰啲楊桃啊，即係好典型嗰啲玻璃紙整成嗰啲楊桃咧。點買帶過嚟？心諗你唔好玩我啦，大佬啊！跟住佢話唔係，如果你仲要嗰啲皺紙紙碎整成嗰隻兔仔燈籠咧，個兔仔燈籠咧即係喺我哋嗰啲即係70、80年代嘅朋友應該係會見過係點樣噶啦。我都見過，但係你點樣擺個行李篋過嚟咧？我就攞唔到個老細，砸爛㗎，你唔好玩我啦！嗱，你除非買一紮，跟住擺喺個箱度，係啦，跟住成個箱寄過嚟，係啦，嗰個最唔危險，最唔危險，但係其實係好危險都係，因為一砸就爛㗎啦嗰啲咩啊！咁就算而家買到都好啦，都其實真唔係嗰個味道，因為點解咧？而家啲可能已經用咗好多鐵線啊，新嘅纖維嘅入邊有 LED 燈啊，係啦，因為我哋以前咧點啊，用嗰啲竹藤竹咧嚇，我呢個細個上堂咧勞作堂咧嚇，我哋細個讀書嗰陣上勞作堂咧，每到中秋節咧，咁啲Miss 阿 Sir 咧就會教我哋點樣用嗰啲嗰啲紙滅啊，嗰啲咩濕咗水嗰啲紙啊，嗰啲唔實際嘅紙啊，紮住嗰啲咁嘅藤啊，咁啊紮個燈籠，自己整個燈籠出嚟咁樣嘅。有個勞作堂做嗰啲咁嘅嘢。以前讀書係會咁樣。係啦，而家細路仔坐咗傻啦，買啦，整，梗係啦。不過你買嗰啲材料都難。咪係咯，仲有一係做咩咧？攞嗰啲碌柚咧，中秋時間食碌柚嘅話，碌柚剝咗，係啊，剝個碌柚皮出嚟啊，丟咁攞條紮住整又係個燈籠咁樣係嘛？但係到大少少嘅時候咧，就梗係唔會玩燈籠㗎。係，梗係啦。就可以玩煲蠟喎，一定係煲蠟㗎。唔知點解喎，一定係煲蠟，仲要炸蠟咁啊嚇！跟住我記得有一單就好正，就係一炸我個細佬，我哋炸咁咧，我哋大家都係細路仔唔知啊，即係你炸蠟要即係煲到蠟着火之後咧，你要擠啲水落去咁先炸咁樣噶嘛。嗱，所有小朋友而家現代小朋友未玩過就繼續唔好玩啦，因為好危險㗎，係好危險㗎。我哋嗰時細個係冇得識死啊嘛。咁啊好啦，咁一次咧就係我哋支水咁啊冇水，支水槍玩晒冇水。冇屙尿。咁點咧？咁我哋唔知邊個朋友大頭乸勁咁樣一吐啖口水，嘣仔嘢咁樣，哇好犀利喎咁樣。咁我哋個就輪得吐口水。點知我細佬就唔知點解衝得埋一齊，吐個頭控得埋一齊啊！個吐唔正啊！咁啊吐埋啲吐正，一吐啊，嘣啲火就彈上嚟，咁啲油咧就擠擠我啲眼咁咧，咁佢就避啦，咁佢就攞佢唔記得咗，佢唔記得咗佢手咧就揸住蠟燭。哎呀！佢諗住就手捽隻眼嘅時候咧，啲蠟燭咧火咧喺個頭度就燒咗佢頭髮，哇！嚇到我成副頭變超細啊！係啦，所以就好危險嘅呢隻細路仔，唔好玩啊，好危險啊！不過而家我諗應該冇乜小朋友玩啲咁嘅嘢㗎啦，而家。唔係呢個已經犯法㗎啦，香港。一嚟犯法啦，二嚟而家小朋友太多嘢玩，我哋嗰個年代冇乜嘢玩，就乜鬼嘢都覺得好好玩係咪先？而家即係對而家小朋友講，我打多鋪機好過，同你玩燈籠。冇啊！依家啲小朋友唔出去㗎啦，應該。係就最出去好啦，而家啲燈籠好安全㗎嘛，全部 LED 燈嘅。全部電嘅。
係啦，同埋接啊，好似接埋啊，接到埋又掹翻出嚟砌翻咁樣，係好㗎，又多元化又多款式，咁有啲仲要吹氣嗰隻咧係嘛，吹嗰隻咁啊又靚又有型咁樣。我記得我上年我都有 po 過出嚟，我嗰個燈籠係嗰啲鹹蛋超人會着燈會唱歌添，其實即係我覺得而家小朋友係好幸福嘅，即係唔同我哋嗰啲，但係我哋嗰個年代咧就比較簡單啲，少少嘢都覺得好開心。即係冇咁多娛樂，打機冇啊！我嗰個年代，我到差唔多12-13歲啊，先有亞達利。哦。嗰時仲係亞達利嗰篤好鬼慢嗰兩支嘢咁篤，同埋街機就係打嗰啲烏蠅機都得。即係嗰度已經去到12-13歲先有。咁你諗下，我12-13歲之前10歲8歲嗰時冇遊戲機。亦都冇所有嘅，即係電視亦都唔係話家家戶戶都有彩電，即係黑白電視有一部就已經係拍下手掌㗎啦。我記得細個嗰陣，即係60年代嗰陣，即係你屋企有部黑白電視就已經哇，側邊啲街坊覺得你好巴士幣㗎啦嘛，係嘛？跟住到80年代初嗰陣，我10零歲嗰陣，突然間換部彩電，哇，就覺得自己好犀利啦！我屋企有彩電咁所以變咗即係嗰個感覺就係係嗰個年代簡單，但係亦都易開心嘅因為我有時仲玩到咧，因為有啲大哥哥教我哋玩啲嘢好得意咁啫，譬如攞啲火柴攞啲石子包住個火柴頭，然之後咧將啲火柴晾喺嗰啲即係啲物件上面咁樣晾住啲火柴啦。OK，個火柴頭咧係攞啲石子包住嘅，包住咧就包得唔會點講咧，唔會過實，留一少少氣嘅。但係要好有技巧嘅，包得太鬆咧就會啲石子飛咗去，支火柴喺度。包得啱啱好嘅就係咧，佢連埋支個石子連埋支火柴就會飛出去嘅。點飛咧就係喺下邊咧攞支蠟燭興住佢。又唔好燒得太埋喎，興到佢裏邊嗰個火柴頭嗰火藥咧燃燒點一爆嘅時候咧，咁嗰個石子頭就會飛出嚟噶嘛。咁但係如果包得啱啱好咧，佢嗰時好似火箭連埋支火柴一齊飛出去，我哋玩放火箭啦咁樣嘅。但係燒幾耐啊？你控埋少少都唔好耐嘅，唔好耐，因為佢咧嘣就飛出去啦。咁但係包得唔實咧，都仲有個效果嘅，就至少嗰個石子頭咧會飛出去咯。都好似放炮咁樣嘅。咁啊細個咧，我哋點玩咧就係揾即係大家兩個細路仔兩邊你班僆仔。排晒啲火柴盒喺上邊，晾晒啲火柴喺上邊，然之後咧就即係有啲紙接啲紙公仔棟喺度嘅，OK，啱啱棟喺度啫，好易跌嘅啫，風吹大啲都會跌嘅。然之後就互相鬥射，睇邊個射對方嗰啲射跌對方嗰啲紙仔就當贏㗎啦咁樣。嗱咁低 B 咁簡單，但係我哋細個嗰陣都玩得異常興奮嘅，專登儲埋啲錢啊！平時儲埋啲錢做咩啊？到中秋節走落去咧，買蠟燭之餘咧係買火柴。OK。因為點解咧？買火柴同埋平時食完咧喺度交啲嗰啲石子咧，全部留翻晒喺度嘅。OK，就係儲埋嚟中秋節嚟開波打波打，即係呢啲就係即係我哋個童年嘅有趣地方啦。咁而家啲小朋友唔會再玩呢啲咁樣嘅嘢㗎啦。唔會啦，因為有更多嘅選擇。係啦，有更多科技嘅選擇。係啦，因為科技唔同咗啦。你要打波機嗰個。咪咯，即係等同。以前睇到外星人，影到張相或者拍到段片，你都會比較容易證實到係真嘅。而家就算你拍到段片，你都好難證實話俾人聽呢度係真嘅，因為 AI 太勁。梗係啦，有冇啲科技可以破解 AI 嘅咧？如果譬如 AI 整一個人樣出嚟咧，就易睇到啦，因為你好易分辨到係 AI 整出嚟嘅。就算整得幾真實都好，因為佢眼冇靈魂，所以你點樣可以分辨到佢係 AI 做出嚟嘅人？但係你話影到咩 UFO 圖片呢啲，你而家真係好難。因為嗰啲電腦去做出嚟咧，你好似人嘅，始終都仲係爭一層嘅，好似你話爭嗰個真實感啊。但係咧，如果係做啲死物嗰啲嘢咧，佢真係可以做得好真。但係有冇啲咩？譬如話係用啲咩 program 或者咩可以辨別到嗰條片嘅真偽係用 AI 暫時我唔知有冇啊，我未聽過有啦，暫時嚇咁啊！但係咧，因為嗰啲剪接高手啊，玩開 AI 電腦即係整嘅嗰啲咧，咁佢哋就話哇，從佢哋經驗咁判斷呢個咧多數係整出嚟啦咁樣。咁所以變咗而家你要拍咗，就算有一日你喺街度撞見有啲天空奇異現象嚇，真係有架 UFO 飛過，你拍低咗之後啦，你擺上網，即係除非啱啱就好似喺中國嘅一單嘢咁樣啦，因為多
多地居民係同時去拍到啊，有汽車嘅行車嘅嗰啲咁嘅 cam 記錄儀嗰個 cam 啦，影到啦，有啲係喺屋企裏邊影到啦，喺唔同嘅角度，咁就先可以證實到嗰件事係真嘅，真係發生咗咁樣嘅事啊！即係除非係咁樣，咁所以我譬如我一次啦喺網上面睇到一段關於喺架坐喺飛機個乘客嘅飛機個窗打開，影到出邊。有好奇異嘅一種現象，解釋唔到嘅，又唔似天文現象，又唔係 UFO， 但係總之好怪嘅，係咩咧？飛喺架飛機飛高過嗰啲雲層，咁下邊望落去好似雲海咁樣啦。跟住咧就有一條黑色嘅物體，即係你當係一個八爪魚嘅觸鬚咁嘅款嘅一條黑色嘅物體喺啲雲層穿落嚟，又扮落去，跟住有第二條穿上嚟，又扮落去。OK， 好奇異嘅一個唔知乜嘢嘅現象。咁就嗰段片裏邊啦，咁我乘客就即刻攞個手機就拍得咗啦。咁佢就比較聰明啦，因為佢發咗呢件事之後咧，前後咗啲乘客都見到啊嘛。咁跟住咧，冇錯啦，佢就 pan 翻嗰個機艙入邊，唔單止乘客，啲空姐走翻出嚟，空姐攞翻機就拍低佢先，因為咁難得見到佢奇景，係咪先？咁佢影完就再影翻出邊咁啊。嗱，咁成個過程咧就真實好多，因為冇成機人一齊同你去合作做假噶嘛，即係冇去玩啊嘛，咁啊空姐咁樣，即係有晒名牌又成咁樣，即係空姐唔會同你一齊去做呢啲假象。咁即係話呢段片嗰個真實程度就會高好多啦。即係除非你拍，因為我另一單片就係墨西哥，墨西哥一條公路上邊就影到一架三角形嘅 UFO 咁嘅款嘅嘢，就停喺一個天空度嘅。咁啲民眾就停低咗個車，然後落車就去影嘅。咁嗰個段片亦都係講影完個飛碟，影翻落嚟，影咗成條 highway， 所有人都停低個車，揸住嗰度影。嗱，咁你個感覺就係真實感好多啦，因為我係集體見到集體影緊嘅，唔係我一個，因為你知自己網上都解釋話，震一輪都唔知睇到乜嘢，我影到啲咁嘅嘢，睇唔到啲乜嘢，係啦，咁就又離得又遠又細粒咁樣，你話係乜都得嘅，咁其實講真句，咁嗰啲嘢好難同人講話，你嗰個影到 UFO 啊乜啊咁樣噶嘛，或者叫咩 UAP 係嘛，不明天空現象，依家改名係啦，不明嘅天空上面嘅現象，所以叫 UAP 咁unidentified air 乜鬼air 咩 phenomenon 係啦，類似咁樣係啦，咁好啦，咁所以我而家即係睇嗰片啦，我要睇下即係而家啲拍片嘅朋友咧，要拍得聰明少少啦，唔好就係齋你已經喺度震，仲喺度震，我好難話俾你，即係好難同人講話你啲片係真堅㗎，大哥，你震咯，你一係就震到咁樣，就影嚟影去得你一個影啫嘛，係咪先？好啦，就算再真實，哇！真係整到個飛碟過咁樣，哇！影完得你一個人影喎，咁成條片得你一個 po 上嚟喎，咁我唔信成條街得你一個人見到，得你一個影到啦，係咪先？啱啊！咁你冇其他人做證嘅話，你嗰啲片係十居其九都 AI 做㗎啦，或者剪出嚟㗎啦，係咪先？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你覺得而家嗰啲你即係除非好似拍得聰明啲，你就先可以證實到你嗰段片係真實嘅，唔係 AI 做手腳嘅。好啦，咁今日咧星際異聞都講啲嘢，原本應該今日咧就會講埋，再講下呢個阿特蘭提斯嘅，咁但係因為有幾件突發嘅嘢，啱啱喺9月頭，咁9月頭咁突發嘅嘢，咁報咗新聞先啦，因為點解呢兩單嘢咧，我哋星島電台嗰邊啦，星島日報嗰邊嚇，尤其香港嗰邊嘅星島頭條咧都有報導嘅，OK，係啦，咁即係有一單咧，暫時所謂嘅可能被解破到嘅，就係咩咧？就發生喺山東嗰邊。山東嗰邊咩事咧？呢單嘢其實係遲一啲嘅，遲過另一單嘢嘅。另一單嘢我哋星島頭條都有報導嘅，就喺再早幾日嘅。咁但係嗰單堅，所以嗰單就遲啲講。而家呢單咧就半堅半假。所謂點解半堅半假咧？有好多謎題。咁有啲人解破咗，但係依然都會有題唔係太相信。因為佢都幾多疑點咁我就講下大俾你聽係咩事，同埋你哋就去判斷下係咩疑點。當然啦，我有翻啲網路載圖叫做因為佢本身係一段片嚟嘅。如果你大家要有興趣睇原裝嗰段 YouTube 片咧，好易揾到嗰個山東擊落 UFO 嗰啲咁嘅題目咧，你好快睇到原裝片㗎啦。OK，咁我呢度淨係載咗兩幅硬照嘅，因為我費事轉播人哋嗰啲片啦，係咪先？所以所有網上新聞啦，都係轉載啲 cap 咗張相硬照嚟俾大家睇嘅啫，咁樣。明白因為佢哋都冇版權，因為好多人影到冇所謂嘅版權。咁但係啲咩事咧？就喺山東方面咧，就係
我俾個圖你睇下先啦，好，大家望下。喺熒光幕上面你見到有一個類似火球咁嘅嘢，然之後另外有一點嘢飛緊埋去。係啊。呢個就係啱啱佢撞擊射擊之前嘅一個 moment 俾人 cap 咗落嚟啦嚇。咁之後成段片影到嗰度嘅時候，就啲人定格就影咗 cap 咗嗰張圖落嚟咁樣。係咩事咧？嗱，喺山東方面咧，就9月12號夜晚9點02分嘅時候，喺山東嘅一個主要見到嘅目擊地咧，就係一個叫做濰坊市。山東省濰坊市，咁但係其實後期咧就話好多人就證實咧，唔單止呢個市，喺唔同附近幾個城市嘅居民喺唔同嘅角度都見到有啲好多人拍到呢段片。OK， 就係咩時候咧？畫面就係啲人見到夜空突然間9點幾啊嘛，係咪先？突然間有一個火球咁款嘅嘢，唔會真係天度，佢成條片係由一邊呼咁飛上去嘅。飛咗，然後向住呢邊另一邊咁跌落去咁樣啊！好啦，咁跌落去，差唔多跌到好低嘅時候咧，突然間有一點光點好快咁飛上嚟，砰上去，啪爆咗咁就成走好似火流星咁樣落晒嚟下邊咁樣啦。好啦，成個過程俾居民影到，咁哇！大家有火球，個火球速度係好快嘅，OK， 快到好緊要。咁佢就話。係咩嚟嘅咧？飛呢嚿嘢係乜嘢嚟嘅咧？點解飛得咁快飛過嚟呢邊就俾佢射落咗咧？咁樣啊，仲見到後邊就冧住幾點火點咁樣啊，飛得好快咁樣。咁會唔會係流星啊、隕石啊、諸如此類啊咁樣嘅？咁有啲人UFO 嚟嘅嚇，咁就係 UFO， 但唔係飛碟。OK， 係不明飛行物體啫，但係唔係飛碟。OK， 大家就搞清楚啊嚇。OK， 咁呢個 UFO 被截擊，咁就為標題度喺周圍喺網上去瘋傳咁報導啦咁樣。咁啊當時有太多人見到呢個咁嘅情況啊嘛。咁啊，而收尾好多居民睇完咗咧就作出回應啦，擺完段片出嚟，我睇完啦，即係正常人都會噏兩句啦。咁大隻瓜係咪？食得好開心咁樣。係。好啦，咁收尾咧，佢就有相關嘅記者跟住呢件事咧，就去訪問翻 local， 即係嗰個山東省嗰邊嘅官員，問佢哋知唔知發生咩事？山東省嗰邊官員就唔知喎，我哋冇收到任何咩飛行物體嘅報告喎。OK， 咁但係咁多人影到喎，你身為一個官員，你係咪應該查一查咁樣？咁有人會問佢係唔係一啲嘅？導彈截擊嘅試驗啊，乜物啊嗰啲都知啦。而家兩邊中美兩邊鬥緊軍力噶嘛，係咪？而家啲咩反導彈系統射啊，係咪試嘢啊咁樣？但係佢話唔知喎，冇收到咁嘅通知同 information 喎。咁即係唔係咧？咁就冇人知啦。咁但係咧喺網上面咧，即係就會好多嘅猜測啦。咁首先咧就話。UFO 嚟㗎，成日飛過嚟，俾我哋咧軍方偉大嘅祖國係啦，又或者可能咧係另一個飛碟，兩個 UFO 互撞，因為越講越誇張。咁跟住咧就話唔係，咁有啲就係咩咧？肯定咧嗰隻嗰個互撞嗰個飛，梗係俾人噴啦。點睇？咁嗰陣我都覺得嗰個火球我都得 UFO 就唔會變火球嘅，係咪先？爆咗先變火球咯。係咯，即係未爆之前都唔會係一個火球啊咁樣。好啦，咁會唔會係一個隕石流星嗰啲咁樣嘅嘢咧？咁樣咁佢個速度又好似算係幾快嘅。咁但係咧，如果真係一個隕石流星飛過嘅話咧，嗰個速度係會更快。以現代人嘅，即係有人提完之後咧，其他人就喺度串佢啦，冇可能。咁啊，因為點解咧？如果現代嗰啲個速度咁快嘅話咧，人類嘅現今嘅飛行嗰啲所謂嘅反導彈嗰啲飛彈咧，個速度係追唔上流星嘅。OK， 理論上明白即係除非突然間我哋高科技發現咗嘢，我哋人類唔知啦所以咁高速射埋去，嘣射爆佢，亦都唔係好唔係好合邏輯，係啦。咁另外有啲人就話係中國試緊啲防護系統嚟㗎，係我哋咩截擊啲外頭跌落嚟嘅隕石，嗰啲小行星咁樣。咁啲人又噴㗎啦，小行星嘅速度咧比隕石再快啲，仲快啲，而且。截擊小行星嗰啲，中美都研究緊點樣做，因為成日都會驚住有啲小行星咧會穿入嚟去撞落地球噶嘛。因為我哋而家都 NASA 而家都係摸住成三四粒㗎，係啊，照緊計緊佢哋嘅軌跡係向住地球飛過嚟噶嘛。呢幾粒小行星大部分都話應該係擦邊個嘅，咁但係有一粒咧有可能會比較靠近嘅，咁所以一直都以嚟咧。
NASA 又好，世界各地嗰啲嘅大國啦都好啦，都係研究緊點樣去嘗試用好多方法，就係喺佢飛近太陽軌道啊，即係飛近太陽系嘅軌道之前咧，可唔可以喺太空上邊做一啲嘢去截擊佢啊、射佢啊，等佢偏移軌道，唔會撞落地球啊咁樣。不嬲都我哋都即係好多科學家、地球科學家做緊嘅，研究緊呢啲咁嘅嘢嘅。咁嗰個網友話，肯定係中國發明緊啲嘢截擊個咩嘢截擊咗粒小行星啦咁樣。太乙真人啊！係啊，咁你又俾其他冇人噴啦，即係啲好識天文啊、軍事嗰啲人就話啦，首先截擊小行星係喺外太空做嘅 ，OK， 唔會等到個小行星嚟到地球軌道入邊你先至截擊㗎，因為你截擊到好啦，爆咗上嚟嗰啲打晒就跌落嚟，一樣可以毀滅成個城市，係嘛？如果要截擊嘅話，喺外太空截擊嘅 ，sorry， 你冇人逼佢入嚟。大氣層出邊打水。係啦，你唔會俾你睇到佢入到嚟，你先借佢，完全唔合邏輯。所以大部分人都偏向咧，即係除咗相信所謂 UFO 嗰扎人之外咧。大部分人相信呢個係咩咧？係中國試驗緊啲反導彈嘅系統嗰啲炮彈嚟嘅。只不過就係奇怪就係話問翻山東省嗰邊嘅當局，冇人知道有呢件事進行緊。咁有啲勁嘅，就算佢哋知道佢都唔講啦。如果上面壓落嚟嘅話，係啦。咁收尾咧就話後期咧有網上推出嚟就話有一個嗰啲網絡大臣啊，中意研究中國軍事嗰啲設備嗰啲網絡大臣咧，佢話即係嗰個人係成日摸住中國有啲咩新發明啊，有啲咩軍事設備啊咁樣之類，咁佢就唔知點解入到，唔知話佢喺度定咩咧，就因為可能佢有公佈啦，唔知啦，但係佢哋有關方面啲人識得去調嚟睇啦咁樣，佢再截載多一個 schedule 出嚟，就咧就係最近軍方咧咩時間試射咩導彈嗰啲咁樣嘅記錄。嗱，嗰個記錄當中咧，佢話嗰晚呢個時間咧，軍方係有試驗嘅。但係咪嗰度先？就冇講邊度，但係有反導彈嘅飛彈試驗嘅。係啦，咁所以就話，但係都試唔會淨係射一粒啫。真係唔知。咁而家就係話好大機會呢個咧就係嗰個試驗啦。因為點解咧？但係好多人喺度問個問題嘛，就係話喺網上有人問：喂，喺市區咁近，你見到佢射喎？咁如果喺禁區，你截擊到就叫做成功試驗啫。你截擊唔到就係一個大災難嚟㗎喎！哇，成個就附近城市好大鑊㗎喎，咁樣咁啊，因為咁跟住啲人就話唔係嘅，可能係對開海面，因為喺附近山東幾個唔同嘅城市、唔同角度都望到。咁即係話佢個範圍其實係好遠嘅，離遠望到嘅。嗰個地方咧，可能係下邊係海面嚟嘅。明白。即係啲人咁估計，就可能係海面嚟嘅，所以佢其實喺海面上面試射嘅。只不過飛得近，咁你大家就會見到啫咁樣。明白。咁但係有好多居民就覺得近到咁近喺市區可以咁樣望到，咁如果係咁樣，真係好危險性好高。咁你係咪應該都會有通知下附近嘅居民先，係咪先？但係佢哋又覺得可能通知你班友仲危險，因為你會走去睇，唔知係啦。你知啲人幾博學多才㗎啦。係啊，所以變咗就好奇怪就係，即係你話佢係好似係咩？又真係好似係，但係好多嘢又唔係攞入。首先半夜3更去試射啦。咁二嚟咧就係咁近居民，因為一般呢啲反導彈試射咧係離開接近公海好遠嘅地方去試嘅，同埋應該日頭試啊，多數啦，離開多數係日頭試，同埋離開公海遠試，即係較近公海比較遠水路嘅地方試嘅，一係就係沙漠裏邊試。咁近民居咧係從來都未試過嘅，係唔 make sense 啊？唔 make sense 嘅，所以嗰啲人即係雖然有人解釋咗。佢係試射，可能喺海面，但係更加多居民就話：你咁近，喂，真係唔係好 make sense 喎！即係你視人民如草芥嘅命喎，咁嘅感覺喎，係咪先？都話頭先嗰句啦，你截擊到嘅就係高科技成功，你截擊唔到嘅就高災難性事件，係咪先？係唔好 make sense 㗎，真係成個件事。如果你話係試射導彈，不過咧個畫面係好似俾我感覺咧，我都確信應該係一種導彈試射去截擊某啲嘢咁嘅試射嘅，但係試射得咁突同埋咁突然出現又冇聲冇氣咁，突然間就爆，咁同埋咁近喺咁多民居嘅地方，因為爆上嚟都幾光㗎嚇，佢有另一幅截載圖片啊，爆到咧成個天好似有太陽落山咁樣黃昏景喎，款嘅爆到，咁你就話咁個範圍已經影響咁講嘅話，即係佢距離嘅城市嘅範圍係好近啊。咁情景咁近嚟去試射係好危險嘅一件事嚟咯。係，梗係啦。發神經咩？係咪先？即係話有可能呢個係一個真係一個意外物件出現咗。OK，咁
而軍唔係話中國軍方特登去射嚿嘢上嚟去試嘅，而係突然間出現嚿嘢，根本上就即刻射爆佢啦，即係好成功。我哋個反導彈系統好勁啊！突然間出現嚿嘢，即刻射爆佢咁樣。咁反而我覺得會仲 make sense。你話特登去射嚿嘅時候再射爆佢嚟試嘅話咧，喺咁近民居嘅地方，咁呢個傍晚9點幾嘅時候，咁呢個地方嚟去射嘅話，我覺得怪啲咯。同埋好殘骸咯，最緊要係就係啦，係啦。如果有殘骸留低嘅話，咁就可以證實係啦，係啦。你點炸啲嘢，你都有啲嘢跌落嚟㗎，係咪先？你中㗎嘛，你爆咗㗎嘛。係啦。咁所以變咗咧，即係你話解釋到咩？又可能係嘅，但係 make 唔 make sense 咧？唔 make sense。算啦。呢單就係一單好詭異一個事件發生喺山東，就係9月12號嘅傍晚9時02分嘅時候啦。究竟你屬真屬假？係咪真係 UFO 一啲 UFO 事件咧？定係軍方全權試驗嘅咧？定係唔咁啱得咁 Q 嘢發生咗，佢咁啱就發揮到作用，射爆佢咧？呢個真係完全。但係最緊要話，到今時今日冇軍方承認過啊！即係公開講話係啊，我哋試咁樣，又冇喎。到而家唔承認嘅呢個又係另外一個。係啊，到今時今日只係嗰個網民話我揾到你個 schedule，佢哋係有試射嘅咁樣。分分鐘嗰個網民都可能係軍方嘅人啊。係啦，真係唔知。咁但係冇從來到今時今日12號到而家，冇軍方走出嚟話係啊，我哋試咗個反導彈系統咁樣，冇講過。所有都係網民嘅推測，同埋網民根據佢現有手頭嘅資料去估計應該係咁啦，咁樣咯。同埋，如果我係中國政府嘅話，咁我知道你班人已經喺度講緊嘅話，我唔會再去解釋㗎啦。你解釋你冇意思。唔係咁，即係我覺得，因為你件事你好快有俾其他嘢冚咗㗎啦嘛。可能啦，係咪先？但係有啲網民仲詼諧，佢話係因為早幾日美國嗰邊公佈咗啲嘢。咁我哋咧，美國、香港、中國呢邊咧，又要做翻啲嘢展示下，我哋都得嘅，射到呢啲 UFO 嘅嘢嘅咁樣啊，係咩事咧？咁樣係嘛？咁啊，原來咧早幾日喺9月9號，美國聽證會，一個 UFO 聽證會裏邊喺聯合國國會嗰度美國嗰個美國。嗰個叫做咩？唔係華盛頓華盛頓嗰邊啦，咪嗰個5角大樓嗰度咧，咪經常會好多唔同嘅會議啦，咁樣係咪先？咁啊，而家有一個咧就係嗰個叫做聽證會。呢個聽證會係咩？就係有啲關於講啲 UFO 嘅嘢嘅一個聽證會。咁當日嚟講咧，就有一位美國國會議員記住係美國嘅國會議員有名有姓㗎個名咧就叫做咧 Eric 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我睇翻個名先啦。點解突然唔知個名？因為嗰個國會議員，咁咧佢就話佢係，我手頭上都冇咗佢個名嘅，係有 Eric 係冇錯，我記得係 Eric 啦，係Eric 啊，咁全名係 Eric Burlinson 咁就係譯翻做叫做艾利克帕利森，中文譯名係譯得比較丟啲啦，總之簡單啲 Eric 有名有姓真人真係呢個美國國會議員佢喺9月9號咧星期2嗰日係星期2嚟㗎，9月9號就喺嗰個公開嘅正聽會上面咧展示咗一段片，就係佢美國軍部嘅一啲朋友俾佢嘅一段片。據講咧就係一架嗰啲嘅戰鬥機叫做 MQ9 死神無人機喺高空拍攝到嘅一段片段。嗱呢個係軍用機嚟㗎，OK， 軍用無人機嚟㗎。拍攝到乜嘢咧？就係喺上年2024年10月30號。OK， 我生日喎，你有錯，就係你生日嗰日啦。咁發生咩事咧？咁我俾條片大家，俾你個圖片因為網上係片，我哋都唔可以播片啦，我就截咗 cap 咗個圖嘅啫。嗰幅圖咧就係咩事？嗱，睇一睇啦，由喺畫面上面嘅左到右3幅第一幅就係發現咗一架不明飛行物體，咁一架戰機咧就用嗰個雷達 lock 咗佢。第二個畫面中間嗰幅圖咧，就係有個發射個飛彈去射呢個 UFO 啦。第3幅圖片射爆咗個 UFO 喎，但係冇爆，射中 UFO 但係冇爆。一射中之後咧，閃一下光之後咧，就變成個畫面咁樣分散咗成4、5嚿細嘅光點，繼續向前飛走咗。即係我射到佢，係啦，我射到佢，但係佢分體。個炸彈係
嘣一聲就唔見咗咁啊冇爆到，咁嗰個物體就嘣一聲變咗一大三細咁樣，跟住飛走咗。OK。咁成個畫面就好，即係一播之後啲人哇咁樣啦，我喺聽證會上面哇咁犀利嘅，射中都唔爆嘅，仲要去分體喎，跟住繼續走喎，即係話我哋用最高嘅科技、最高嘅嘢射佢，佢唔冇反應。誒，你射我咩？係，即係好似早幾年啊，喺嗰陣時19年，好似係，如果冇記錯，嗰段嘢19年就係咪話伊朗嗰邊定伊朗嗰邊好似係咁啊，有個軍事基地。突然間半夜三更有個 UFO 出現咗，有飛人物體靠緊嘛，咁啊地面啲軍隊係咁射啊，話連續發咗幾百支炮咁樣，嗰啲飛彈咁射上去嘛，咁啊成個畫面咧好長嗰時候成分幾鐘畫面咧，就影住個嘢喺啲炮嗰個發光體喺啲炮彈之中左穿右插飛嚟飛去啲嘢，所有射佢唔中，其中有幾下射中咗之後咧，見到佢閃一閃光之後咧，繼續飛，即係完全係。冇用啊！你射中我都冇用啊！繼續喺度穿咁就咁，跟住咧飛咗大概幾分鐘之後就飛走咗啦。咁嗰時如果當時嚟講引起咗國際好多嘅嗰啲軍事嘅大國啊，都好緊張呢事。咁有啲人話會唔會係美國派咗啲新型嘅超勁嘅武器戰機啊咁樣？有啲話美國我冇啊，咁係咪俄羅斯嗰邊啊？我都冇喎，咁個都唔認喎。咁呢嚿嘢即係。如果個講嘅係真話，咁即係話呢個當時嗰段片拍到呢架飛得咁快無視所有炮彈攻擊嘅呢件不明飛行物體嘅話，就係另一個高文明嘅存在嘅產物嚟㗎咯喎，係咪先？可能係地心王國啊、海底王國啊、外太空嚟㗎喎，完全唔知。因為點解咧？嗰段片當時嚟講都幾轟動嘅喺好多有啲新聞媒體都有轉播過嘅因為真係咁穿梭飛，真係冇人射到佢喎。幾百碌炮喺咁對住佢射佢唔到，最緊要就係射中嗰幾下都係閃一下光就冇事繼續飛喎。呢其實佢個科技真係好犀利咯。係啦，知道你會喺邊個位度爆，我就避開你。係啦，咁而當日呢個拍咗啲片公開咗之後咧，就佢據講啦呢個係共和黨嘅議員嚟㗎。OK，呢個共和黨議員。咁啊呢個所謂嘅咩叫政府監督小組委員會嘅聽證會嚟嘅，係眾議院㗎嚇。OK 咁佢就話呢段片咧係佢有人提供嘅，咁就用一架叫 MQ9。軍用嘅死神無人戰機、無人機去拍攝到嘅一個過程係咩事咧？就係話當中嚟講咧，呢段片嘅細節就係話根據翻當時喺現場嘅記者 ABC 新聞報導嘅話咧，佢就話當時咧個發佈會一齊播就所有人都睇嘅，咁呢個記者就轉載翻就話呢個死人無人機咧。死神無人機唔係死人無神機，死人無神機，我驚打嘅死人 UFO。sorry 啊，年紀大啊，啲字會調轉咗睇。咁話當時咧，美國喺沿岸喺邊度咧？葉門沿海啊，即係葉門啲咩啊？也門啊，因為呢個係翻譯。普通話翻譯，我哋一般叫也門啦嚇。喺也門沿海對開嘅海域啊，個上海浪上邊出現一個不明飛行物體，咁不停咁高速移動，咁所以咧軍方咧就派咗呢一架咧死神無人機唔係死人無神機，係死神無人機追佢，而且咧嗰啲飛機就發射咗即係喺我哋現時嚟講一個好勁嘅飛彈，有名堂嘅就係地獄火飛彈，好出名嘅。地獄火係啦，大家如果聽即係對軍事有少少認識嘅都知道㗎啦。呢個地獄火飛彈成功 lock 咗佢，成功射向嗰邊，而且成功喺畫面度你見到係成功打中佢嘅。但係打中之後咧，只係發咗一個強光閃一閃，冇爆炸到。飛彈唔知變咗咩嘢，唔見咗。然之後呢架被擊中嘅所謂嘅 UFO 咧，就分散咗，變成一大三細，就好似個最右邊嗰幅圖嘅畫面就係咁樣。然之後繼續慢慢向前飛走咗。即係話我哋即係地球人係完全係奈佢唔何啊！即係唔可以做啲乜嘢咁樣。成段片大概係50秒。佢可以咁樣，即係有一瞬間就可以將佢分體，之後再即刻可以。運轉到再自己駕駛走咗，係啊，係啊，即係其實佢係一架有好幾架嘅無人機喺入邊嘅
飛碟嚟嘅喎。係啊，佢最特別成套片50秒裏邊咧就係佢分散咗之後咧飛啦，跟住慢慢就變翻一條光柱圓柱形咁樣去飛啊再分翻散，然之後跟住就向天邊飛咗去就消失咗啦。即係成條片50秒就見到咁嘅畫面，咁啊好無奈嘅。咁啊好得意即係所謂追問下，知唔知係乜嘢？佢話梗係唔知啦，都係嗰句啦。我射佢都冇事，我追佢唔到，射佢又冇事，我點知佢係咩咧？係嘛？我淨係話我呢個咪叫 UFO 咯，exactly 嘅 UFO 咯但係邊度嚟係乜嘢唔知喎，真係答你唔到嘅喎，係咪先？因為追又追佢唔到，打又打佢唔到，我唔夠佢快，仲唔夠佢打，真係好無奈。咁所以一公佈咗之後，咁啊話全世界好多地方都報道啦。當時嘅香港嘅星島頭條都有報道呢單嘢啦。咁然之後報道咗之後佢9月9號嘛，跟住12號中國就嚟呢單嘢啦。就係會唔會？所以中國啲網民就話會唔會係向美國示威啊？你射到 UFO，我都射到流星。個層次爭好遠。我嗱咪勁好多咯，咪就我哋射爆佢，嗱你射佢唔爆咧。佢唔直接公佈我係打咗 UFO 啊！係啊，佢又唔講喎，最講啫。我係打咗死人 UFO 落嚟。所以啲網民即係個自己作古仔，自己去分析啦。咁啊，但係大家都睇得好 high 啦，即係成個過程裏邊就係幾好笑嘅。咁當時你講好多官員㗎，有好多唔同嘅官員喺度正指會作證啊，講述呢段片啊。呢個據講呢段片啊，應該係2015年時候㗎啦，已經。即係話即係最早啊，唔係最早有個類似咁樣嘅事件咧，就係2015年咧都有。嗰時我就講過啦，加州聖地亞哥嗰邊海岸射過3個 UFO， 追佢唔到，lock 佢唔到嘛。咁所以呢個其實係再近啲就係2014年啦咁樣，唔係2024年啦。咁2024年呢個係最近嘅，但係呢單射到啊，不過射唔爆啫。係。咁以你嘅角度嚟睇，嗰架 UFO 上面係有外星人去駕駛佢啊，定係都係好似無人機咁，但係外星無人機咧？我覺得如果係外星人佢嚟到地球，我又 cam 佢係外星人㗎。當佢外星先啦。如果當佢係唔係 cam 佢係中國嗰邊我當佢外星飛嚟嘅。係。咁如果飛嚟嘅話，佢嚟得地球去探索嘅話，我覺得咧，因為可能應該有人駕駛嘅。OK。但係當然啦，我唔排除可能佢哋更高科技，佢哋嗰啲無人控制有啲咁犀利，係嘛？但係一般嚟講，我哋以往所接觸到嘅個案裏面都係有外星人駕駛㗎嘛，係咪先？係。咩小婦人啊嗰啲，係咪先？咁所以咁啫，我覺得即係好難講佢，因為首先我又唔能夠近距離望到，係咪先？係。唔同以前，好似早幾年有一單喺東南亞嗰邊嘅。近夏威夷嗰邊咪影到嗰隻近距離一個飛碟上面有見到個窗，見到有個外星人，類似外星人形嘅物體喺個窗嗰度咁樣啊嘛。咁嗰個係被譽為近10幾年嚟嘅應該最真實、最清楚嘅 UFO 照片啊嘛。但係咁清楚嘅話，會唔會係 AI 做嘅？咁又唔係，因為點解咧？佢所謂嘅清楚，只不過就係佢離遠見到一個類似碟形嘅一個 UFO， 咁啊啲人就影咗相咁，影咗之後咧，咁但係原本好細嘅，咁但係因為而家電腦嗰個放大嘅能力係好強嘅，放到好大之後咧，朦見到好似有個窗口位咁嘅位置，朦喺個窗口位裏邊見到係兩個類似人形嘅物體企喺度咁樣嘅。OK。咁所以就被譽為係最勁啦咁樣嘅。咁但係究竟佢影到嗰時嗰個係咪真係架 UFO 咧？定係可能因為離得太遠，其實一個角度咧，其實係一架飛機嚟嘅，唔知喎係咪先？所以呢個真係唔知。但係咁又點都好啦，咁當嗰張相都被譽為係咩嘅？所以話如果而家你要影啲相要俾人覺得你係真實感嘅話咧，最佳嘅方法都係嗰句。菲林相機。係。因為我覺得永遠係只有菲林相機你先至可以話俾人聽有幾咁真實，因為菲林係一次過，你可以睇翻個底片，去證實你有冇做過手腳。即係等同好似我以前講過啦，70、80年代日本一本好出名嘅靈異雜誌。當時嚟講呢個靈異雜誌裏邊，會每一集都收集所有啲唔同各地嘅讀者寄嚟嘅一啲嘅靈異照片，連埋菲林寄嚟嘅。等佢哋去做驗證，證實，菲林冇做過手腳，所以呢張相堅嘅，真實嘅。OK，唔係話而家咩曝光啊乜，因為你用曝光技巧乜技巧整出嚟嘅相底片係睇得到噶嘛。你喺底片睇得到有做手腳噶嘛。咁而家冇啊嘛。咁所以呢個係真實感會強好多咯。咁就話如果咧而家咧
啲 UFO 迷啊，如果一日你有興趣，你想去追去捕捉啲 UFO 嘅，日日都冇擔天望地嘅，咁啊想捕捉啲鏡頭嘅話，咁你就隨身準備一定一部菲林相機。呢個其實仲難過，好難。呢個仲難過見到 UFO。係啊，所以當年華富村嗰個 UFO 事件咪就係經典咯。但係嗰陣時個年代係嘛，係應該會有呢咁相機。係咯，因為嗰個年代又有咁啱有個攝影師喺附近，攞到菲林相機影到嗰張相，所以嗰個先係經典啊嘛，係咪先？呢個先係叫鐵證啊嘛，係咪先？啊，因為如果你當時講冇呢個人揸住個菲林相機影到呢張相嘅話，就冇鐵證㗎啦。嗰陣時嚟講係咪先？咁啊嗰時引起都幾多人哇瘋狂咁樣啊，講單嘢咁樣。咁但係而家好難啊嘛。你啲截圖相機，你諗下，我呢排咧叫我成日玩嗰啲嚇，影咗相用 AI 轉換變成卡通啊、手板啊咁樣，我自己都 Tony Stark 一齊。係咯，我都玩到不亦樂乎咁樣。Tony Jaa 嗰個就係我另外一個。唔係Tony Stark，Tony Jaa 係第二個。鋼鐵俠Iron Man 嗰張咧就係我朋友佢用另外一個AI software 去整嘅，整完送 send 俾我睇下，我幫你整咗咁樣，佢好嘢喎，佢 capture 翻我以前咧喺某電視台度做節目嗰陣時咧，我喺做節目嘅之前。我就即係喺度對緊稿之前咧，咁啊影咗張相咁樣嘅，咁我自己做紀念，咁我 po 佢當年我係 po 咗上我 Facebook 度啊嘛，我話哎呀今日就講咩鬼故啊，所以喺度影，咁或者就喺度對緊稿啊咁樣，咁我自拍咗張咁嘅相，佢唔知點解係可以喺咁耐以前嘅嘢，佢抄翻出嚟，攞咗我張相就走去玩呢個 AI 嘢，就搭咗出嚟就變咗咧Iron Man 咧搭咗個膊頭同我影相，正啊！整到好鬼真就心，哇！勁喎，有啲 AI 真係可以嚇，佢仲要將我頭係扭歪埋噶嘛，原本我原張相就坐喺度對緊稿嘅，係嗰陣時變成我係望咗 Iron Man 嘅嘛，勁！我心諗犀利喎，而家呢啲咁嘅圖片咁啊，另外一張就係同成班 DC 嘅 Superhero 喺度影相嗰張係嘛，嗰張咁樣，咁呢啲即係我而家 AI 做得真係幾犀利嘅喎。係，而家好犀利。其實你又變翻去另一個層面度嘅話，就係話 AI 依家。我哋啲民用可以用到咁樣嘅話，但係如果軍事用途嘅話，係10年前、20年前，咁即係20年前嘅科技係可以做到咁。咁我哋嗰陣時睇到嗰啲嘢好多都係咁嘅喎。係啊，所以好難講啊。即係佢相對地，而家去到而家嘅話，你要想可以做到咁啫，我片都做到啦。而家最緊要就係。我知道咧喺香港或者台灣啦嚇，但而家呢個就係 AI 整成個生成一啲嘅手板模型咁嘅款嘅相啦，整得好似啊咁樣。咁而呢個 system 咧喺台灣同香港咧，我知道有一啲公司咧係嗰啲有啲 3D 打印機嗰啲公司咧，就會接啲訂單，你影咗啲咁嘅相咧，佢就真係同你整翻個手板出嚟，用 3D 打印個手板。即係其實我哋依家民用見到好多嘢都係之前，佢可能係工業用或者係軍用。佢做到㗎啦，已經，仲要係好多年前已經做到㗎啦。但係我哋依家即係整到大家都整啊，就等你麻木咗啊。係啦，係啊。咁所以變咗喺咁情況之下，其實我都幾想，因為點解咧？嗱，即係我隻愛寵過身之後咧，我心裏但係好掛住。咁其實咧。我哋整完呢個手板相，我有將佢整咗佢抱住狗仔嗰個手板相啦。我都話，如果能夠整咗 3D 打印出嚟，整成個真係一個手板咁打印咗出嚟咧，幾多錢咧？其實都想去整一個㗎。其實我覺得依家都可以做到。應該係可以做到，但係我只係知道喺香港或者台灣係有公司做嘅，但係我就唔識呢啲方面嘅嘢，聯絡唔到，亦都唔知點樣聯絡佢哋去整一個啦。咁我細佬咧喺呢邊咧，佢就。整咗張就係佢個仔佢仔學而家我細佬個仔就學嗰啲中國功夫，咁嘅時候會去表演嘅。咁表演嗰時咧，咁啊佢又影咗相，覺得幾型喎。咁啊即係喺嗰啲 AI 展望圖整成個好型嘅公仔咁樣，佢係想打印出嚟嘅。咁佢就周圍上網揾，佢揾到一間咧就喺西班牙嗰邊有間公司咧就接呢 order 嘅，但係就成連埋整啊運費啊，差唔多成4嚿水美金。差唔多啊，因為嗱呢個係一個。點講咧係算一個實驗性質定點咧？因為嗱西班牙呢啲咁嘅地方，佢本身啲嘢平啲啊嘛，可以咁同埋你啲人要整呢啲嘢咧，其實真係好睇佢對嗰件嘢個心有幾強。如果你真係好想整嘅話咧，個價錢唔會太貴。譬如話我唔係 set 到1000蚊，你幾百蚊你可能都會整。但係依家你幾百蚊其實你唔係啲乜嘢嚟。但係對好多人講，即係
即係突然間我整個手板喎，4嚿水整個手板。嗱，我哋中意玩具手板人嚟講咧，400蚊都覺得如果整得靚嘅都物超所值嘅。但係對於唔慣呢樣嘢嘅時候，可能要400蚊整個手板公仔。係啊，我知，即係就係好似你哋本身個心係好掛住隻狗仔嘅咁樣，我400蚊唔會係貴。但係唔會話我俾唔起嗰啲咁嘅係啦，咁樣只不過狀態。咁我就始終我覺得就係外國人整中國人嘅嘢咧，我覺得可能佢哋個整得唔夠上真啊，唔夠傳神，唔夠像真。所以話，如果我知道香港或者台灣有地方係識咁樣整得好嘅話咧，話唔定你依家喺香港已經揾到啦。你記住，你依家希望翻香港香港啲親朋戚友對呢方面嘅人識唔識先？係啊，因為你啲香港、大陸或者台灣應該都有。我估可能有嘅，只不過係可能唔知佢個 set 個價錢幾多錢，同埋佢做出嚟有幾咁精細嘅。但係我上網睇過嘅都係見到有啲人係做到差唔多嘅嘢。差唔多，但係做唔做到咁像真咧就唔知。咁啊，但係可能係反而係個 source 咯，即係你俾張相俾佢，張相你要有幾嘅精細程度咯。譬如你可能一張相正面嘅唔夠嘅，你可能要影幾面嘅。你冇好似以前Matrix 嗰啲咁樣樣，你要360度個相機咁樣圍住你嚟影，咁你咪做到一個好 3D 咁樣效果出嚟咯。係啦。但係依家科技唔同咗啊嘛。係啊，佢會同我計，佢用一個 scan，而家都唔使 scan 嘅，你影個正面之後咧，而家個 AI 佢自己已經開到計算到後邊應該係點個樣啊咁樣。所以而家科技係好勁㗎，所以而家整呢啲咧完全唔難嘅咁樣啊。但係做到能夠俾嘢射咗，而家可以分散唔爆，咁呢個就唔知，呢個就。我諗就地球唔知做唔做到啦，呢個幾有趣㗎。可能有啲人係本身係可以自己爆㗎啦，可以自己分體㗎。係啊，唔知啦。不過咁啊點都啦，咁啊 AI 係幾有趣嘅一件事嘅，整呢啲嘢嚟講嚇。咁希望將來一日咧就係普及化平啲，咁我都希望整翻個手板咁樣。好似我朋友幫我整咗張揸住個羅間咁樣，都幾好睇啊嘛！整翻個手板都幾型喎，喺個 office 嗰度。咁啊 anyway，咁啊今集咧就45分鐘，我46分鐘，差唔多啦。咁呢集係裝晒，咁我哋咧下個禮拜就同大家講啲與鬼怪有關嘅嘢。咁我哋下一集咧就呢個星際移民錄，唔係星際移民錄，下一集嘅銀河照鏡就呢個冥界傳說啦嚇。OK，咁我哋下個禮拜見啦喎，拜拜。